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香港張亞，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呢條片啦。咁啊今日係9月2號啦，咁啊4點幾鐘呢個嘅時間。咁失驚無神就拍條片啦，咁同大家去講下最近就發生啲咩事啊，或者大家應該係發生啲咩事咁樣嘅情況嘅。咁啊嚟緊如果報考2017年嘅，如果你係 Retaker 嘅朋友咧，咁啊我比較就關心翻你哋啦，因為事實上嚟講咧，可能咧而家呢一秒咧人哋就開緊學，咁但係咧你仍然咧都係較為自由一啲。咁你自己安排你自己嘅時間嘅，咁啊最好咧都跟翻人哋嗰個嘅日後嗰個嘅節奏，即係唔係話咁早起身嘅，即係最起碼你就會覺得而家有個開學嘅感覺啦。咁所以其實之前咧我哋都講咗㗎啦，我哋其實咧就有個 schedule， 有個叫做 Blocker 嗰邊咧就 release 咗個 schedule， 咁啊樓下都俾翻條 link 你啦，咁就講翻俾你聽咧，應該你尋日開始咧就要開始睇我哋嘅數學嗰啲嘅片㗎啦。咁如果你哋係 Retaker 嘅話咧，我記得嗰陣 set 咗咧，你好似係平日星期六日唔使 do 嘅。平日咧就每日好似睇1個鐘頭咁上下意思到嘅，咁呢一樣嘢最好嘅就早啲跟翻啦，即係唔好成日諗住有褪期遲啲先追翻，因為如果你遲啲先追翻嘅話咧，追下你就好難追得到啊，咁呢個自己留意翻。咁你話我冇買書嘅，冇買書你都可以睇嘅，咁其實你咪當 free course 睇下咯，睇下我哋嘅教學幫唔幫到你，咁呢一樣嘢咧，其實對於你嚟講都冇乜壞嘅，咁呢個你自己喺度睇㗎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喺學校翻學嘅，咁我哋之前都 set 咗㗎啦，咁星期六日每日花你2小時嘅時間咧，去到睇翻我哋嘅片，咁即係聽日就開始㗎啦噃，9月3號就開播㗎啦，咁就唔好拖啦，盡快去到理解翻多少少關於數學呢一方面嘅層面嘅嘢。咁我拍呢條片嘅時間咧，都想講翻一啲我尋日收到嘅 message 啦。尋日嘅時間咧，有同學 send 個 message 過嚟，佢大概嘅意思咧就係話俾我聽咧，佢就係2.5科嘅，即係除咗主科之外2.5科嘅。咁而家咧就有一科咧就想 drop 唔 drop 之際，咁問我哋嘅意見。咁其實我都係嗰句㗎啦，嗱而家呢一秒，如果你係升中6嘅話，你可能都會面對住 drop or not 嘅問題嘅。咁我哋可以大路啲咁樣分析先啦。如果假設咧你真係諗住升一啲嘅學系咧，較為似樣少少咧，你都不能太少科，因為太少科嘅話咧，計分嘅時間都會幾輸蝕嘅。咁我都明嘅，其實可能而家呢一秒咧有啲科咧你讀得比較積弱一啲嘅。咁如果係嘅話咧，我會勸大家咧就唔好咁狠 drop 咗佢住，就可能咧遲少少先至去處理，因為有時咧人咧可能一開竅咧就突然間去得好快嘅。咁所以而家呢秒你面對嘅困難咧，可能咧3幾個月後咧就完全唔係嗰回事。咁如果假設而家你真係面臨住可能某一啲嘅科你讀得唔係咁好嘅時間咧，盡可能將你強嗰啲咧就盡量就讀得快少少，理解得快少少，盡量可以預留多少嘅時間去到後期嘅時間對付其他嘅科。咁呢一樣嘢咧，咁我哋有部分嘅科就拍咗一啲片啦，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咁如果假設咧你話你其他科嘅話咧，你嘗試都咁樣去到處理，因為而家 drop 咗又冇彎轉，咁遲啲你報咗嘅話咧，大不了就 absent， 最多就嘥少嘅報名費嘅啫。咁呢個你自己留意翻。咁講開就講埋啦。咁尋日咧 Cam 我哋都 update 咗咧就9條片啦。咁呢個咧大家咧有興趣咧可以繼續 keep 住去追翻我哋嗰啲嘅進度啦。咁可以去翻我哋嗰個嘅 YouTube 嗰個嘅頻道咧，你可以低少少咁樣影片咧，就可以睇到咧我哋最近究竟拍啲咩片嘅啦。咁較早前嘅時分咧，其實我哋亦都拍咗咧關於嗰啲數學咧嗰啲天書咧，有啲地方係 update 咗啲新片俾大家。咁其實都唔係 update 嘅，係加咗啲新片俾你哋。咁加啲新片俾你哋嘅時間咧，呢一批貨咧就未加完嘅，大概我諗仲有20零條咗啦。咁呢兩我哋會拍埋。有興趣嘅同學咧，可以繼續留意翻我哋嗰個嘅YouTube 嗰個嘅 channel 啦。咁究竟幾時加呢啲嘅片啦？你自己可以睇翻。咁有同學就問之後會唔會再有呢啲咁樣嘅加片咧？係一定有嘅，但係我哋咧就唔係定時定候嘅，咁亦都冇一個期嘅。咁我哋話總之有新嘢啦，咁我哋就會拍翻出嚟俾大家喺度睇咁解嘅啫。咁呢啲除咗我哋嗰個嘅關於教學上嘅嘢之外咧，咁我自己繼續學緊西班牙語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啦，大家呢一年入邊可能面對住你哋嘅 DSE 咧，都可能有排練㗎啦。咁呢個時間我哋都揾啲嘢學下啦 ，upgrade 下自己。咁學緊西班牙語，咁練個 R 音咧就都幾大鑊啊！咁而家識震唔識講啊！咁唔知點樣試下先，唔係算啦，我親人終於震到啦！咁但係震到又發唔到音。
咁啊，我哋遲啲嘅發對音咧，再同大家去講啦。咁啊，呢一個咧就我哋努力緊啦，咁大家都努力啦，喺唔同嘅地方咧，唔同嘅範疇入邊咧，就盡可能 upgrade 下自己啦。咁啊，希望咧，睇下朝一日咧，大家咧各方面嘅嘢都可以開花結果啊。咁啊，呢條片咧，我哋會得閒無聊都會拍下噶。咁啊，有機會嘅話咧，同大家傾下偈嘅啫。咁如果你話我都幾憎睇呢啲片嘅喎，咁你咪唔好睇咯，係咁多啫。咁如果係嘅話咧，咁我哋今日講到咁多，下個機會再見，拜拜。拜拜。